好啦，翻嚟第二節，好精彩，超重口味，係啦。咁之後啦，點啊？我啱啱仲想食碗呢個碎牛粥添，係我擺喺隔離喎。勸你唔好啦，唔係，其實我覺得冇乜嘢嘅。你見慣見慣你咧。聽都冇乜嘢啊，真係。唔係你只要你即係你跨越咗自己心理嗰一重障礙之後，你就冇問題嘅咯咁係你不離二不離三咁樣。喎。係咯係咯，有第一次即係你而家大家話未做過，哇有屎有尿啊，好撚大鑊啊咁樣一次生兩次熟嘅，係啊係咯咁都係。嚇。咁我哋都有嘅，唔係人哋都有係咪先？但係會唔會攞嚟玩？唔係咁，你做呢行你已經係預咗係咁樣，你知咁嘅情況就其實就佢真係有啲可以試過咧，就真係成身係得翻隻眼同個鼻哥窿係冇屎嘅。咁得意。係啊，你老人家定咩？你講緊智障係成玩到咁啊？成身係抹到得翻成身啊！係啊，得翻個眼同鼻哥窿。咁點啊？幫佢抹啊？幫幫佢佢洗啊？抹咯，啲牆又係喎。哇哦！係啊，成間房都係味咁樣啊！唔係嗰陣味散唔到啊！咁你話你係啊揾水洗啊，成日咁樣抹。揾水洗咯，啊揾啲清潔劑啊，因為唔係要揾嗰啲咩1比99嗰啲咁樣洗嘅，就係消毒咁樣，係好多呢啲嘅。有啲咧，我哋嗰陣喺東區啦，咁佢係試過，即係我哋用嗰啲磁石門咧，都好勁好大力噶啦嘛。係佢係可以即係扯開道門，跟住衝自己衝咗去赤柱嘅。吓？喺邊度沖佢赤柱啊？東區啦，咪邊度係唔好講啦，即係東區嘅地方，咁啊衝咗去，自己衝咗去赤柱。出色路鹹咩？唔知點解可以入到，就係唔知點即解係赤柱揾翻佢。係啦，咁你哋咪孭鑊咯？咁冇辦法，因為佢好大件嘅，即係我諗180咁上下啦個高度，係啊，嗰啲咁樣好大份嘅，你係叫6-7個男人先撳得到佢啊！係咁，同埋佢打人，其實佢冇意識嘅，同你玩定咩咧？發脾氣。發脾氣。發脾氣，係嬲咯，嗯因為其實頭先阿寶聰都講過啦，有屋企人接佢翻屋企好開心噶嘛，冇就舐嘢啦，就食屎啦，咁啊真係真係食屎。真係唔係嗰個就唔會食屎嘅，有啲就另外一啲會嘅，另外一啲會嘅。點樣啊？又屙出嚟咁樣就即係賴出嚟呢個頭先講肛門期啊嘛，食屎嗰啲就係口腔期啦，肛門期即刻變口腔期。咁又唔係變嘅，咁有嗰啲啊真係口腔期嘅，乜咁呢度咪揾啲嘢食㗎，大佬。佢唔知啊嘛，即係我即係賴咗落地下咁就。佢見因為係見嘢就揦落口嘅。人哋嘅屎會攞嚟咬死。佢見到你做咩望住我啫？佢見到就會攞㗎啦。我係諗緊，你由口腔期，你由肛門期都喺晒你一身嗰度喎。人人都有嘅傻仔，屌你都小朋友有嘅，小朋友啫。你都試過唔係嘅。我哋依家啊，20-30歲人你都仲係口腔期，你講黐線咩都擺落口嘅。我就咩人男廁係幾大鑊？誒，唔係咁啊，講到邊？咪講到係啦，翻屋企係冇得翻屋企咧，佢就會發脾氣。係佢係可以即係你阿爆聰知啦，啲足球機中心有啲足球機噶嘛，足球機好差大份噶嘛，係唔知點解咧？我哋幾個男人咧都唔知點樣打側又唔得，打斜又唔得，都入唔到間房嘅。佢可以一個人滴咗入間房裏邊嘅，係一個人啊！一個人將個足球機放咗入去佢自己間房度，係但係我哋係即幾個大男人大隻咁樣打斜又唔得，係打側又唔得，咬嚟咬去都咬唔到咁樣，唔知點出翻嚟嘅。係咁得意。係啊，唔係佢好神奇㗎佢哋啲嘢估你係諗唔到。係好神奇㗎，真係癲㗎。係好神奇。係啊，喂，唔好講嘅，講翻依家。咁啊，佢嗰啲講咁我重口味一集講唔完喎。係講跟住嘢話咁啊之後就到青少年啦。係啦，做咗青少年。但係一開頭入去就係已經係做而家呢個職位。一開頭都係嗰個叫做青年大使先嘅。有冇錢㗎？都有幾多啊？都係係咯咁上下。係做咩㗎？嗰陣係好大部分係協助去一啲 camp 啊，去一啲學校嗰啲義工訓練啊、領袖訓練啊嗰類型咁樣嘅活動啦，係咯。咁同埋可能有啲後勤嘅，即係可能做完活動翻嚟有啲問卷調查要你幫手去即係做翻啲 stat 啊，或summarize啲問卷啊嗰啲咁嘅工作咯。係啦，喺中心睇住啲僆仔玩啊，咁樣嗰啲咯，主要係呢啲嚟呢啲嘢。但係你要比較之下，咪係天堂咧？覺得呢度係初頭咧都唔係
好習慣。好習慣，因為嗰陣初頭嗰1個月度都係少啲去出活動，咁啊漚喺個中心度，咁啊係咁對住個電腦。咁嗰陣時咧，我係電腦白痴嚟㗎。我初入去嗰陣，即係打字係螳螂拳嗰啲咧，篤篤篤嗰啲咧，咁啊仲要我做問卷喎，喺篤篤篤篤篤，跟住隔離嗰個咧喺度打緊倉頡咁樣，哇！相比之下咁啊就會做咩問卷啊？因為咧，你譬如做完一個活動，咁你就要俾翻啲參加者覺得啊，你覺得今日個活動個地方啱唔啱啊？佢手寫完你就打入電腦，你攞佢嗰份嘢。係啦，覺得個時間適唔適合啊？個社工預備工作好唔好啊？佢呢個寫報告啫，攞嚟交數嘅係。係啦，咁啊就我哋就去做翻呢啲嘢咁樣咯。咁啊嗰陣有段時間係初都幾辛苦嘅，因為唔適應呢啲工作。咁但係慢慢即係唔適應文職工作。係啦。咁慢慢即係你打字呢啲嘢熟能生巧嘅啫，咁慢慢你開始熟習咗啊啲打字啊，記到啲速成喺邊度啊，嗰啲碼嗰啲咁樣咧就開始就好啲咯，同埋又多咗出去歐挺啊。通常係做咩㗎？出去？有啲係領袖訓練，即係玩嗰啲歷奇嗰啲咧。去 cam 啊！呢個我有經驗。俾個桶你啊，俾條繩你啊，係啦，咁之類嘅。三個桶幾條繩紮10幾20個人企喺個嗰啲係啦，喺個磚度啊，要反開快呢啲嘢。知啊，大家諗到啦。女隊員啊嘛，有係。最中意玩係嘛？最中意玩呢個。favorite 同埋咁可能有一個你仲中意玩啦，7手8腳嗰啲咧。即係話唔知幾多隻手幾多隻腳要掂個地下嘅，但係你10幾個人嗰啲咁樣，呢個就最中意啊你係嘛？點樣啊？點啊？即係譬如你有20個人一組嘅，咁我而家咧就只可我而家要求你有10隻手10隻腳掂個地下，咁你咪可能要諗其他嗰啲人要抱啊要食咯，因為你10個人有20隻腳啊嘛，咁你唔可以。如果10隻腳趌起隻，每人趌起隻腳啫，咁如果係7隻腳咧，咁就難玩。係啦，即係嗰啲就奇怪怪啊，你要抱啊、騎膊馬、咬腰啊嗰啲咁樣咯，嗰啲 game 嚟。但係你喺呢啲活動就負責做帶隊咁樣，係咯，都有睇。即係你又負責做計時啊，係啦，嗌口號，即係睇下安全開始啊嗰啲咁樣嚇。係啊，睇下安全咁，同埋帶佢哋即係玩完啊，咁啊有啲咩感受啊？你學到啲乜嘢啊？嗰啲咁。即係助教咁樣。都有，係啦，類似啦，可以咁講啦。如果你咁樣講嘅話，即係有社工帶咁樣都係。係啦，主要係社工帶嘅，咁係一個社工 host 全個活動。咁我哋咧就入去啲細組裏邊，可能即係分咗10幾組，咁我哋入個細組，就全日睇住佢哋嗰個表現，邊一個口多啊，邊一個唔講嘢啊，邊一個冇自信啊，邊一個靚啲啊，嗰啲唔係即係呢個型個爆粗嘅啫。即係咁樣嘅，係啦。因為寫翻報告咁樣俾翻社工聽。唔使寫嘅，咁我哋即係口頭 report 咁樣咯，係啦，口頭 report。咁之後咧，仲有啲咩做㗎？除咗呢啲之外，同埋要喺中心睇住啲僆仔嗰啲秩序咯，借下棋啊咁嗰啲啊，坐喺個 reception 度。係啊，或者幫手因為要報名啊，做會員啊嗰啲啊咁樣，啲接待處工作咯。我想開個咁嘅聲頭。自己開啊嘛，冇扯話題，係咯，嗰啲接待處工作嗰啲啊。而家呢個中心就係而家仲係做緊服務。係啦，仲係做緊。但係之後就升職啦。係咯，叫做轉過一個職咧。咁佢內部通知你話有呢個職位空缺喎咁樣。其實就我喺翻同一個中心度做翻第二個職位嘅，咁樣因為佢哋因為其實個習性咧都係一定係請自己人咁樣噶啦，即係好過請外人咁樣嘅。但係佢亦都會做場大龍鳳咁啦，又招聘啊，亦都會有人嚟見工嘅。貼下廣告啊，係啦，嗰啲見完工之後佢就齋見嘅啫。係啦，係啊，最後你都要見工嘅，我都要嘅，循例咁樣做下戲咁樣，最後但係一定係內定都請你噶啦。可以話內定嘅，咁你假設你真係你咁樣衰，真係唔咩嘅，咁都可能會請第二個嘅，有可能嘅，但係通常大部分都係俾你內部咁樣去叫個晉升，係啦，一定係。所以通常如果大家見到啲招聘咧， 8、9成都係咁，都係唔好嘥時間啦。
係咪？係咪？因為好鬼多青年空間咧，每一年咧定期就會又嚟，因為佢1年期噶嘛，係又嚟招聘噶，個每一個區份都好多噶。係啊，8000蚊8個10個咩2至8啊嗰啲8個鐘頭定因為成日諗點解我見咁多份都冇人做係啊，嘅見咁份冇嘅就係因為揾笨噶啦，全部都係呃人做大。如果係新嘅中心就可能有啲機會咯，係開荒咁樣嗰啲咯。咁但係可能你有啲真係好多都係內部去調升啊嗰啲咁樣。但係調翻轉，如果你話請即係去見最低級嗰個，即係青年大使啊啲，仲可能有機會都係嘅，啊，嗰啲都可能，因為嗰啲其實流動性大啲，係啦，咁所以嗰啲即係個 level 低啲嗰啲職位咧就可能真嘅，係啦，或者嗰啲咩文員嗰啲咯，係文員啊，清潔啊，OA 啊嗰啲咁樣。OA 咩啊？即係咩辦公室助理，係啊。另外活動有一 part 唔係你哋做埋嘅咩？辦公室助理就好似嗰啲即係個總管咁樣咯，咁佢就要即係知晒中心呢間士多房係有啲乜嘢我要冇晒啦，我要添置呢度壞咗一啲咩，我要維修我就即係內務嘅，管內務就唔係搞你出邊，就唔係活動啊，或者即係睇靚仔啊嗰啲咁樣嘅。咁而家你升咗職，即係 P.W. 係啊，係咯。咁但係個分別咧，工作有冇咩大致上嘅分別咧？其實就多咗係要自己做一啲活動嘅。你要開始自己要規劃，係啦，設計一啲活動。係啦，咁設計一啲活動啊，咁要俾即係或者去寫啲分定啊，去即係攞啲錢翻嚟做啲嘢咁樣咯。啊，係啦，個主要個分別都係咁樣嘅。但係人工咧？人工都係有提升嘅，叫做幾多？同埋，因為咧佢就好搞笑嘅。咁佢除咗政府抌呢嚿職位嗰個錢咧，咁佢會機構會俾一個錢你叫做津貼。咁但係呢個津貼咧就係每個月嘅津貼嚟嘅啫，就唔係叫做人工嚟嘅。咁所以咧，你喺你離職嘅時候咧計數咧，你譬如當你出8000蚊糧，咁有2000蚊係津貼嚟嘅，咁除翻開，即係實質係6000蚊，除翻開係係啦6000蚊，跟住除翻30，咁你有幾多日假就咁樣除翻個數俾你咯。嗰2000咧就唔計落人工裏邊咁樣嘅。咁佢而家咪唔使強積金咯？6000蚊嘅話，6000蚊而家係咪？我唔記得咗喎。而家好似係，我應該差唔多係啦。但係如果活動就你就6000蚊。佢補水啊，定係又係計少啲就變咗。係啊，補水嘅時候計少啲嘅。佢政府機構。即係半政府機構啦，呢啲叫做都咁樣走法律啦，做數咁樣。喂，呢啲先識啦，就係會搞錯啊！呢啲先至識啊嘛，即係佢就係你就係專做嗰啲嘢，你先至識得喺嗰度走嚟走去咁樣噶嘛。你唔係做嗰啲嘢，你邊會知道呢啲窿路啊？你唔係做呢行，我同你講，你都唔知啦。咁啊，但係你工作，我知呢個，我知好多。咁你而家升咗呢個職位啦，係嚇有冇比較大壓力咧？有咩苦況咧？遇到唔開心嘅嘢咧？其實苦況又唔係話好多嘅，咁最多都係你喂，你有做節目啦，我認真啲，你做乜嘢喺度？係啦，做緊節目。最多就係你equipment 嘅時候，你要落多啲心機去招募啲人咁樣咯。咩人啊？即係你要我哋整個活動，跟住叫人參加。如果有人唔夠數咧，又取消嘅。係啦，咁啊，老細問你點解會要取消咧？係咪唔夠？係咪你宣傳做得唔好啊？定係乜嘢啊？咁啊真係又要照你。所以通常你搞啲活動之後咧，又係咁相熟嘅僆仔咧，就叫喂加入啦，加入啦。係啦，就即係你之前你跟開你嗰班搞完玩開啦，咁你搞第二個活動又叫佢哋咁樣，盡量係咁樣去 keep 到有啲嗰個人數咯。因為佢要交數俾政府，交數俾社會福利署。都係咁樣嘅。因為佢每年會嚟 check 數噶嘛。係啊，睇你啲文件啊成啊，因為要達標噶嘛。係啊，你要做翻啲即係嗰啲活動去，即係俾翻佢哋知道咁樣。係啊，因為如果你唔達標，因為我冇記錯係3個種類噶嘛。
係咪啊？即係我唔知，因為我係老人中心我講緊，你清泉係咪咁啊？即係三個級別噶嘛？你啲中心係咩地區？即係我如果老人中心就咩活動中心係最初階，跟住鄰舍，跟住就係社區定啲地區咁樣咯。因為佢係即係你個嗰個級別嗰個中心級別唔同咧，你就即係可以請多啲人多啲嘅資助啦。即係咁樣噶嘛。但係你係有個達標個標準噶嘛。你呢個譬如呢個活動中心，你起碼一年要幾多個活動，每一個活動咧要幾多人參加咁樣噶嘛。係啊，仲要唔可以蝕錢咁之類咁樣噶嘛。錢其實咧，而家大好多中心，你講錢啊，真係呢個又係要計住好多。係，因為你搞活動又係有 budget 噶嘛。係啊，而家係好多嘢都係要，即係你要計住，即係譬如我而家教緊吉他班噶嘛，咁你就要教吉他班嗰度攞啲錢，你先至譬如吉他壞咗，你先至可以換到嘢咯。如果唔係你冇乜錢，你真係個吉他可能擺喺度1年2年都係用唔到咁樣嘅。即係你唔會，即係如果你話為咗搞一班嘅話，你唔會買吉他咯，租吉他咯，可能要。係咯。係啊，同埋你係要成日諗啲新嘢嘛，如果唔係又俾人鬧啦。都係嘅。係啊，有冇新 idea 咁樣？冇。喂，我哋呢度就總之係其實我哋想即係嗰個所謂嘅政策咧，就係想我哋去做多啲活動，即係搞旺啲個 centre，然之後咧咁等啲社工佢哋可以，譬如揾啲可以開到 case 嘅嗰啲咁樣俾佢哋做啊。咩 case 啊？即係又係啲失足少女啊、邊緣青年啊嗰啲咁上下，好似你嗰啲咁啊，吸毒吸毒咁嚴重？唔係，真係有嘅，一定有嚇，大把。吸咩毒先？即係 K 仔嗰啲啫。索 K 啊、大麻係嗰啲揈頭嗰啲一定。你哋又會知道發現到佢嘅？咁有啲識嘅就會講俾你聽。報串。識嘅會自爆，有啲都報串都有嘅。係咁同埋你睇得出嘅有啲即係好地地後生仔點會咁嘅樣啊？咁你話轉介社工啦？佢轉介社工咁啊，等佢哋去即係輔導下佢啊，或者有啲即係你18、9歲嘅，你見佢仲係日日喺中心無聊嘅百無聊賴嘅，咁一睇已經知唔想做嘢，唔想翻工嗰啲啦，咁啊又係要輔導啊，揾嗰啲啊再培訓啊啲啊，同佢培下訓咁樣咯。咁大致上都係做呢啲嘢啊。係，都係呢啲咁樣。但係你覺得好唔好做啊？即係你而家其實做咗兩個職業啫嘛。係。你覺得好唔好做？對於之前嚟講，爭好遠啦！有對於之前，即係你而家好好多，好好多。叫做，因為以前咧我都要翻，有時要翻7點，有時翻即係朝頭早7點，有時翻晏晝2點咁樣嘅，咁起碼都唔會有咁大嗰個分別先啦，個翻工時間。咁雖然可能有時會入 cam 嘅，咁但係都唔係話經常勁入 cam 嗰啲咁樣嘅。咁起碼呢度翻工時間又唔同啦。咁同埋你唔使換尿片嗰啲先啦，你唔使冇乜厭惡性，你唔使試撈人先啦。但係啲僆仔會唔會有啲咩阿 Sir 喂食煙啊喂，阿 Sir 借錢啊喂嗰啲咁樣咧，打你啊恰你嗰啲咩？冇，佢哋唔敢嘅。我反而唔敢。有啲唔敢嘅真係。即係太快嗰啲就唔會嚟呢度玩啦。有啲就真係識俾面你嘅，即係知道你係打份工啫咁樣，即係你好我好咁樣咯咁樣。咁我又唔好逼佢咁緊，咁佢又唔好喺度玩嘢咁樣。咁同埋佢即係都叫做阿 Sir 啊嘛。始終都係叫做阿 Sir， 始終有個距離感嘅。係啦。咁但係會唔會產生啲愛情？好翻段戀曲出嚟咧？我聽過係有同事有試過。即係你啦？唔係我唔敢嘅呢啲。係點啊？咁就好細膽嘅。會犯規咩？佢哋戀上咗之後，又好快離咗職嘅嗰個同事。冇做呢行啦。冇做呢行。係因為真係唔得嘅。其實唔係咁好啦。唔係咁好，基本上你有8-9成人唔會咁做嘅，咁但係有1-2成咁，其實又唔係話完全係真係唔得嘅。咁你男歡女愛好正常嘅。係啊，但係因為你機構唔想孭啊嘛。係啦，因為驚你啫嘛。係啦，因為佢驚你咧，就係話個阿媽去報串，我話我未成年喎，你搞佢啦咁樣。最驚係未成年啫。係啦，咁喂，你呢個做義工嘅啫喎。唔係嚟打茄輪嘅喎，咁樣係咪？咁樣講啊？
即係唔會，即係一定打機都咪算好咯。係啊，即係唔通咁同佢講咩？打機都算好啦，Auntie。唔係啦，你個女仔係追打野戰啊嘛，咁都你唔會同佢咁講噶嘛，你都唔敢同佢咁講噶嘛，就有做係嘛？死緊嘅咁樣，即係所以。即係就算唔好話你唔好話帶同佢拍拖啊，你帶佢翻教會啊，喂，係咪邪教嚟㗎？咩啊？教會啫喎，會嚟㗎喎。佢理得你啊，係咪先？教到邊啊咁啊？喂，我拜關二哥，你乜帶佢翻教會啊？咁樣邊個啊？佢老豆啊？即係黑社會嚟喎，有啲會驚係咁樣㗎。關二哥，即係總之你帶佢離開咗中心咧，其實都有啲危機喺度嘅。係啊，咁最緊即係。所以你唔好話拍拖咯，其實真係好危險嘅。啊，同埋喺呢行咧好窄㗎咋，你衰咗喺即係試過一次係衰到咧，其實好就會成行你都係啊，成行都知，喂呢條友。打野戰啊！打野戰啊嘛呢個喺龍富山嗰度同個靚妹啊！哇，你好熟喎，係咪你嚟㗎？咁清楚嘅啲劇情內容。你又爽啊！嗰次去 Wild Camp 啊嘛，人哋除咗又除啊，差妹啊嘛。嚇！你咁講啫，真係咁講啫嚇，如有雷同，實在巧合。幫佢兜啊！誒真嘢唔好講，真嘢唔好。咁但係嚟緊你都諗住繼續做呢份工嘅，有冇可能轉工咧？都有諗過。會嫌人工少咧？都有㗎，都有嘅。啊，都諗過下轉工嘅，即係可能因為自己我本身都有玩吉他啊嗰啲咁樣，咁可能喺呢方面都有諗過發展咁樣。因為有啲 friend 佢都教吉他，咁可能會唔即係會搞啲類似嗰啲琴行嗰類，即係教吉他啦，唔係琴行嘅，教吉他嘅一齊咁樣做呢啲嘢咯。都有諗過嘅。想離職嘅原因都係因為都係人工啦，同埋都已經你要基本上你要學嘅嘢都學咗，或者你要發揮嘅嘢都發揮。要打嘅都打晒啦。係咯。嗰啲。哎呀，係嗰啲真係你。咁但係如果你睇過啦。晉升機會咧？晉升機會其實就要。就考社工噶咯喎。讀書係啦，即係要晉升。但係讀書嘅對於嚟講比較有難度。都係好有難度嘅一件事嚟嘅。我讀到書我就唔使俾社工周咗翻嚟啦。但亦都有成功嘅例子嘅。都有嘅，一定有係咁樣去晉升上去啊，咁樣嘅，係咯。但係如果去到社工咁樣，人工就完全唔同講法噶咯喎。其實而家咧低好多啦，而家做社工都好唔同噶啦，因為而家做社工好多嗰啲都係我哋做 project 嘅社工啊，咁即係可能因為即係譬如呢啲我喺賽馬會佢突然間出咗一個禁毒嘅計劃，咁我就嘔1年錢俾你，咁嗰嚿錢係足夠你請一個社工嘅，咁係通常係請呢啲社工嘅。咁可能嗰間社工嗰間中心佢做咗1年呢一個禁毒計劃，做得唔好嘅，人哋唔再抌錢落去嘅，咁就冇咗呢個位噶啦。咁你就要諗，即係點死啦？跟住之後就唔係即係而家嘅社工就唔係以前嗰啲話咩？唔係即係已經唔係，因為你一筆個撥款之後已經轉咗形式噶啦嘛。係啊，爭好遠嘅。咁同埋做呢啲 project 嘅係即係其實見好多。有冇前途咧？其實社會福利界其實公認係冇前途㗎。咩話？公認係冇前途。公認冇前途嘅。我哋即係大全部人都係覺得係冇前途嘅。咁都做？唔係，其實以前嘅做社工啊或者乜嘢咧，有種使命感㗎。係以前係好周圓。點解咧？因為佢唔使煩話冇咗份工，唔使煩話啲文職嘅嘢。喂，我做外展我就日日出去湊個班仔。冇錯。我有啲咩事我同上頭開火都仲得。你啱，係嘛？你啱。喂，我嘅 target 就係我班仔，我就係我班即係我班仔女或者剩啊嘛。係。依家唔係噶嘛，依家全部短期合約制喎，大佬啊！我又要即係我嘥咗好多時間落去做去顧飯碗啊！係啦，去擦鞋啊，去做一啲阿頭中意我做嘅嘢啊，去做一啲文職嘅嘢啊，即係基本上依家做到嘅嘢可能係以前嘅1/3或者更少。係啊，變咗咁樣咯，追數咯，係啦，追數啦，定係啊，而家都係咁樣噶，變咗其實即係好似之前國民教育嗰排啦，咁其實我都將呢一個即係將啲資訊 send 出嚟俾啲
社工睇，我都直情話：喂，其實點解一個機構唔會去為呢啲嘢發聲咧？係咪因為其實你叫社福界啊嘛，就係做緊社會嘅事啊嘛？呢個社會發生緊事，但係點解會唔理你咁樣同個社工講？我同晒全部成個機構，因為出 email 嘅，個 email 係全個機構嘅所有內部自己 send 啊嘛，係好得意，唔知點解呢啲中心咧好中意內部 send email，因為點解咧？因為咧有適應啊嘛，有咩事嘅時候，哇！我明 send email 俾你，你唔做唔關我事喎，你接咗喺屋企咁樣，就的個人出嚟，就大家互相卸鑊嘅啫。問責咯，係啊，但係其實好無謂㗎，坐喺隔離都 send email，喂，你同我講咪得咯，一講就得㗎，仲要打撳咁樣睇 email 都咁樣，問責係啊，有 bad and white 啫嘛，咪咯，係啊。所以好少乜鬼啊！真係，所以而家係好真係返份工㗎就好多時社工係。咁你講埋先啊，國民教育嗰陣點啊？國民教育咁我就即係send 出嚟同佢哋講，喂，點解我哋會冇人出嚟講一句嘢或者去話咩支持唔支持嘅咧？咁樣咯。咁佢哋其實好多都係我自己覺得啦，好多其實就懶係好似我使乜覆你啫？我自己清者自清咁樣，佢以為係咁樣嘅心態，其實做者自足係啦，佢哋就自足緊咯，係即係唔覆你嘅時候，佢哋唔覆你，點解唔覆你？咪自足緊咯，台底自足緊啊嘛，即係好多係咁樣嘅。咁當然成件事咧，成件咁有，因為我哋有一個社工係嗰個反國民教育嗰個小組織裏邊，係嗰啲人，咁其實佢都有啲出啲 email 去 soft 翻件事啊。咁我係想引起佢哋討論嘅，因為其實喂，你哋係社工嚟喎，唔係我社工，咁點解我關心呢件事，你哋唔關心咧？你哋唔講啲嘢咁樣，咁收尾佢哋都即係叫做 soft 翻件事咯。咁有啲人喂都覺得哇，咦阿文你都幾夠膽講嘢喎，咁樣有啲即係會咁樣覆翻你啊。但係就冇話搞啲咩活動啊，關於呢冇嘅，好難嘅，因為其實你一個機構咧，其實有一啲叫做持份者啊，即係類似有你嘅股份咁樣嘅，即係譬如我一個機構，我要運作，其實可能有啲人係贊助緊我，有啲人係唔知俾緊錢我，有啲係點樣 support 緊我。咁其實你唔可以你個機構講啲咩就咁樣講噶嘛。即係我新城冇理由屌鳩李嘉誠㗎咁樣。係啦，冇錯。咁你係冇理由屌鳩政府㗎。係啦，就係咁樣。咁所以政府養你哋㗎嘛。係啦，所以佢講每句嘢都唔可以亂嚟咁樣嘅咁。但係你即係咁樣之後，即係噤若寒蟬嘅啫喎。自己自我審查，因為政府冇落柯打話叫你唔俾你講噶嘛。其實都有啲係咁樣嘅，都係㗎。咪咯，真係冇前途喎，又冇得發揮。其實真係幾好，大部分機構都係比較。有冇消磨鬥志咧？有冇啲感覺啊？消磨到滑晒，其實嗰班人已經係有好多都係嘅，咁有啲都幾好嘅。而家我見有啲係好嘅，咁但係有啲係即係嗰啲啱啱比較 green 啲啊嗰啲咧就好滿腔熱誠，但係其實亂衝亂撞啊，又得罪人又唔知啊嗰啲咯，我遇過好多呢啲嘅。即係佢哋結果係撞到落山。佢同好多人，令到好多人唔係咁中意佢，但係其實佢唔係一個壞人嚟嘅，但係令到好多人唔中意佢，對佢講啲嘢啊，或者佢做嘢可能啲 skill 係爭啲啊嗰啲咯。咁你最後啦，節目都尾聲啦。咁你寄語我哋嘅聽眾，如果想入呢一行，有啲咩同佢講咧？如果係想入呢一行咧，唔好入啦都係。你最好就一開始就做管理層啦。如果唔係你就邊個唔想啊？係，因為好難即係點做啊？唔係你又要讀社工，跟住之後咩？即係直接就叫做社工啊？係啦，做話事嗰個嚟。社工可能仲要再社工再主任 high level 好啲，可能係學校嘅社工。係啦，學校社工都比我好少少，係啦，或者直接做主任咁樣，係啊，因為其實你未必一定係社工嚟噶嘛，主任，未必一定係社工。點知我做咗主任啊？咁你可能識管理嗰啲嘢啊，嗰啲啊，識人啊，做主任一個月都8萬9萬咁噶啦，即係做緊成。但係你要識得人有關係先可以裙帶關係入到去。做主任嘅話，係啊，你有啲 network 咯，你要有啲 network 啊，你識得管理啊，咁樣其實，因為其實而家好多中心咧都唔係叫主任嘅，叫經理，係中心經理，係啦，咁其實你真係你聽經理已經知啦，你識 management 啲嘢，
其實都基本上得嘅。你有翻咁嘅學歷啊嗰啲咁樣，就唔需要愛心。係啊，即係好多其實我識好多僆仔咧都話都想做社工啊，佢唔好啊，你想發達唔好做社工。呢行真係冇。唔係，睇下你點做啦。好似我以前嗰個 Sir 咁咪發達咯。呢個唔好講住啦，呢個。係有機會開一集，做完過去6年之後咧 send 過去使用委員會總部。唔係，咁但係係。如果真係你話好有熱誠想做服務呢個社會咁樣。服務呢個社會咧，我勸你真係做幾年其他工作先至好入社福界。因為你起碼個人生經歷多咗咧，你起碼睇化曬啲嘢，唔係睇化咗啊！起碼你識得原來人係會咁樣嘅，因為好多人即係啲僆仔入到去，哇！個僆仔講粗口對我係阿 Sir 嚟嘅喎，幾乎咁樣諗嘅好多人。係㗎，好多人係好天真㗎。但係做完社福界，即係個 CV，即係你哋嗰度寫住話做咗幾年咁樣，對於佢哋嘅前途有冇幫助咧？其實真係唔大幫助，唔係啊！我哋嗰時攞做津嘅就係拆咗幾年啊！即係見其他公司係都拆咗幾條啊！一條啊！7年，你拆咗7年，即刻睇住你話，對於你嘅能力開始質疑啦。唔係因為我哋嗰時咧見好多阿 Sir 或者有啲 Miss 多嘅，啱啱出嚟嗰時咧，根本佢哋人生經歷各方面都唔夠我哋多。係啊，佢問真係㗎。我話你有冇死過老豆啊？冇。咁你嘈咩咧？做咩？你講咩性教育啫？係啊，卜過嘢未啊？係啊，有冇啊？冇。有冇卜嘢啊？我話處女。有撳鐘仔啊？有3粒粒啊？乜都冇做過呢啲。唔係當然啦，唔係一定要3粒粒都可以做成。咁又唔係，即係唔係咁樣嘅，即係咁樣係嘛？即係唔一定要俾人強姦過先可以做嗰啲輔導強姦人，又唔係咁樣。咁起碼貼切啲啊！係啦，即係起碼你即係做多幾年嘢啊，有多啲人生嘅經驗啊。你真哇！你有啲以為咧，你自己喺學校攞咗好多個 A 咧，出嚟做嘢就一定掂啊！呢一套就係掂硬嘅，咁啊嗰啲係食屎啊！真係食得屎嗰啲，得罪好多人啊！尤其青少年中心啊，因為青少年中心個個正常㗎。你老人家冇得講啦，根本唔使講嘢咁滯，你都嗰頭近，你都係咁做嘅啫。係啦，即係嗰啲譬如話輕度弱智或者嗰啲嘅，咁特殊啲嘅冇得講啊。尤其一青少年中心咧，嗰班豆釘，你半大不細，係啊又反叛，跟住佢係經歷嘅嘢有啲我哋未經歷過嘅，都唔知點輔導你，同你講書咁樣講咧，又唔知點咁樣嚇。不過做去青少年中係最好玩嘅，係啊，真係最好玩嘅。同埋如果係啦，即係可能做多幾年嘢先咯。咁同埋如果你真係諗住有啲係半工讀咁樣讀住社工喺度做呢啲咧，你真係要有好多有做咗心理準備先啦。因為我見過一個咧，就真係佢係讀住又做住啦，喺呢一行裏邊係個情緒係誇張到你唔信嘅，真係喺個 office 裏邊咧做緊嘢咧，係會掟嘢嘅，大叫嘅，即係喊壓力太大。同同事有啲爭執啊咁樣咯，即係會係完全失控嘅掟嘢嘅，會扮滿啦，爭在因為佢唔識講粗口咁啊，唔會講粗口啦，即係咁鬧你啊嗰啲咁樣嘅，咁你真係要預咗有呢啲嘢。明白，咁好啦，做埋工作咁啊，今集好豐富啦，係好多嘢都未講添啦，你嗰 part 係嘛？我爆通想講，你要聽我嗰啲用乜嘢聽？冇人想聽，咁好啦，今集時間就差唔多啦，下集再見。OK， 好，拜拜。Time is up。